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呢，今次就會拍 Minecraft 嘅生存實況啦，係啦，係生存嚟嘅，唔係極限嚟嘅，係啦。咁呢，今次就第一次拍實況啦，係啦。之前就嗰個貓你奧實況呢，就遲啲先搞啦。哇，好多木，好啦，依家我開始玩咗先，獲得木頭。我最近其實好少玩 Minecraft 嘅，因為之前我已經 delete 晒嗰啲地圖檔，好凄慘。好啦，獲得6嚿嘅木，然之後就要有一個好用嘅工具，咁樣，然之後1、2、3、4就可以整到嚿工作台出嚟啦，基礎獲得成就。然之後將個工作台擺喺一個空曠嘅位置，然之後放置佢，然之後再去佢右掣就可以合成啦，係啦。好啦，依家最重要嘅時刻又嚟啦。好啦，整整咩好呢？係啦，跟然之後再整多4支木棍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又整一個10字，嗰啲咩呢個叫咩啊？唔記得咗，木稿啊，係木稿啊。採礦時間，依家就用木斧嚟試下。係啦，速度係比較快嘅。一棵樹有大量嘅木材，真係太好啦！係啦，繼續採。第一集就起屋先啦，必經嘅步驟起屋。劈唔到，咁就唔劈啦，好簡單。劈唔到就唔劈啦。繼續採多啲木，然之後先再揾空地啦。係係啦，依家繼續採。因為呢，我唔知呢條片有冇聲啦。係啦，如果冇聲，但係各位又知道點樣拍片，用呢個拍片程式拍片呢先有聲音呢。咁大家就話俾我聽啦，話俾我聽啦，令我實況嘅節目呢更加好啦。得啦，繼續之後呢，就繼續去採。係啦，第一集呢，我就未教任何材質包嘅，大家都係呢句啦。有咩好介紹嘅材質包呢？就歡迎大家俾個網址我就 download 啦。係啦，阿格斯嗰個其實我都想用嘅，但係阿格斯嗰個就應該玩 RPG 比較適用啲嘅，所以又唔整啦。呢個就係啦，就同大家講啲嘢啦。依家1周年就都好多人參加嘅抽獎啦，繼續支持啦，大家繼續支持啦。係啊，儲一聲木我就
去揾空地啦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。哎，斷咗，好遺憾，咁多一粒先。今日夠48嚿，真係有3set依家。睇下係咪3set先，3set，係冇錯啦，3set，1、2、3，3set。好啦，依家就揾空地啦。我有個其實唔係。如果呢大家想入去，我呢開咗個群嘅，但係都唔係好多人嘅啫。依家都唔係好多人訂閱，唔係好多人識我。咁呢，你想入你就遲啲就會，哇，揾到啦，揾到啦，揾到地方。沿住海游出去睇下會點。游水烏賊係咪烏賊嚟噶？哇！打佢唔中，算啦。好啦，我就睇翻我教咩啦，唔記得咗。我教咗邊個？我睇下係咪教普通先，係啦，普通係啦。我唔中意玩和平嘅，如果玩生存嘅話。但係如果呢，你想悠悠閒閒嗰啲就教和平啦，和平啦，推薦你和平啊。如果中意悠閒咁樣去度玩呢，又唔想打怪啊，採下礦咁呢，咁我推薦你玩和平係啦。一條河，我最推薦嘅雪村，係冇啦，翻返轉頭，我最推薦嘅雪村啊。唔好，我過去睇下先。雪村真係雪村，因為我第一張地圖就喺雪村嗰度整嘅，所以係十分之悲慘。落雪，然後結晒冰，然之後大家應該諗到係點噶啦？結晒冰，跟住之後住唔到人噶啦，就即刻。呢個咩嚟噶？咁嘅樣嘅。哎呀，弊啦，弊啦。係啦，以前我玩開，其實以前都有玩開和平嘅，但係就哇好多牛啊！好啦，係你引我㗎咋？工作台，然之後就2個，唔係1支就夠啦。然之後呢度有9嚿木，好2把劍，死未？哦，點解多咗個木掣嘅？是但啦。係啦，有隻狼好危險。呀！殺死你！殺死你！係啦，咁玩法有10分鐘啦。係啦，哇，好嘢！牛不只有牛奶，呢句說話講得真係好。牛皮咯，唔使解釋咁多啦。喂，你唔好跑啦，唔得？真係天黑啦，你唔好阻住我。去咗邊啊佢？有5嚿可以做啲咩呢？唔好走咗先啦。晚上聊，晚上聊，再見。
好啦，咁第一